哇個油條脆到黐線啊！哇！最高分嘛！咁一般如果我哋食粽咧，嗰個粽葉係唔食得噶嘛。咁但係其實阿拜裡面嗰塊葉係食得㗎，佢叫做月桃葉。咁其實嗰個速度點解要炒咁快咧？咁樣就話快喎！唔係你去邊啫？咁樣就話快喎！你而家喺桃園，你睇下隔離人哋，你踩去台北咩？頭先我哋啱啱嚟到餐廳嘅時候咧，喺門口就已經聞到非常香嘅香味，因為佢哋就喺出面做緊呢一個燒雞。大家早晨，早晨啊！而家好早啊，9點幾啫，我哋好少咁早出嚟喎。係啦，咁我哋一朝早就嚟到呢個係南門公園嘅附近，咁就會去南門市場啦，同埋周邊嘅一啲鋪頭就食早餐啊，唔係食一間早餐，係要食幾間㗎嚇。第一間就係食阿華斯豆漿店，咁佢哋最出名就食兩樣嘢。就係燒餅同埋蛋餅，即係兩個都係台灣好傳統，即係早餐會食嘅嘢嚟嘅。同埋頭先係買嘢嘅時候好開心，就係一路買嘅時候就見到佢哋啲師傅一路喺度整啲麵團啊，然後預備攞去焗啊咁樣。嗰個燒餅本身好好食，唔關嗰個配料事，亦都其實可以唔使加配料都得。嗰個燒餅本身係集齊咗鬆軟香脆4大元素，同埋佢嗰個餅咧酥得嚟唔會好油，因為你要起酥其實就係通常要落好多油去做啊嘛。跟住我哋試下呢一個蛋餅，個蛋餅都係睇住佢煎嘅，即刻係啊一路排隊一路師傅喺度煎。佢呢個甜甜地嘅喎，同埋佢台頭都仲有啲唔同嘅醬料嘅，可以加啲辣油啊咁樣。啱啱嗰個燒餅真係好食，頭先係越食越好食啊！同埋間鋪頭啲所有嘅 staff 都非常之 nice 嘅，全部都好好傾。嗱，啱啱嗰間阿華斯就喺南門市場嘅隔一條街，咁而家我就行翻去南門市場。南門市場就係一個台灣好傳統嘅早市啊，或者叫朝市啦，即係有啲似街市咁樣啦，又有啲乾貨雜貨啊，賣花啊，賣生果啊，咁然後最緊要就係咧，亦都有好多嘢食賣，即係好多人會過嚟呢度係食早餐嘅。我哋啱啱買咗呢個咧亞麻飯團，咁啱啱點咗呢個咧就係半鹹半甜嘅口味，呢個味咧就比較少有，通常咧出面就係甜味啦，或者鹹味，呢個咧就係半鹹半甜。鹹嘅部分有菜脯啦、酸菜啦、肉鬆啦同埋油條。咁甜嘅部分咧就有啲花生碎同埋糖。咁我哋而家咧試下啦，搣開啲俾大家睇下先。哇，好多料啊！哇個油條脆到黐線啊！同埋我非常之中意佢嗰個糯米嘅口感，因為好多時如果喺香港食一個咁樣嘅即係黐飯先算啦，啲糯米會腍得滯、濕得滯，有時有啲鋪頭咧又硬得滯，即係好乾，好似擺咗好耐咁。佢今日呢一個係真係啱啱好，跟住試下呢個雞蛋糕，台灣朋友話好正啊，啱啱睇住佢即刻整嘅。呢個係一個傳統嘅台灣小食啊，試下。成件事係非常之似我哋嘅雞蛋仔，佢係一個雞蛋仔嘅放大版，因為佢大嚿好多啊嘛，亦都再厚啲，比我哋嘅雞蛋仔再厚啲。咁如果同雞蛋仔比呢，雞蛋仔係比較空心少少，即係個空氣感會強啲。但係其實佢外面呢個邊邊呢，都係有少少脆嘅，係啊。幾得意喎呢個！啱啱喺南門市場行咗一圈，有幾樣嘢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嘅。首先，南門市場表面上，如果你睇嗰個地圖或者你望住嗰個路牌，可能就會以為佢係一條街一條直路咁樣，其實唔係咁樣嘅。南門市場係一個好大嘅範圍嚟嘅，咁就中環交錯係好多條街，一個好大嘅範圍，其實都係有嘢賣嘅。如果有心行，其實係可以行半日嘅，同埋係可以喺度食好多餐飯。不過佢哋就算係一個早市，咁大概中午之後就會慢慢休息㗎啦，好多鋪頭。咁所以最好行嘅時間就係朝頭早過嚟食早餐，然後再行下買下嘢咁樣。咁另外頭先喺度行一圈拍下嘢，就體驗到即係台灣人嗰種熱情啊！因為我揸住部機拍嘢，咁佢哋都唔識我㗎嘛，唔認得我㗎嘛。但係佢哋係好歡迎有人去拍嘢嘅。咁有啲普通嘅顧客見到我攞住部機拍嘢咧，又會主動同我傾偈嘅，就介紹一下。佢話：哇，呢間啊啲嘢好好食㗎，
咁然後有啲檔販見到我拍嘢，又會主動出嚟介紹下佢哋啲嘢，甚至乎係攞啲嘢出嚟請我食咁樣樣。咁所以頭先喺度行一圈呢，成個過程係好好玩嘅。超級大風啊！因為而家喺海邊啊，我哋啱啱喺南門市場，大概揸咗9個字、10個字車，咁而家就嚟到一個海邊，就叫做永安漁港。咁我哋而家首先就去睇下後面嘅魚市場。永安漁港係一個適合全家人放假去玩半日食下嘢嘅好去處。呢個觀光魚市場有海鮮、乾貨同埋熟食。今日係平日，部分檔口就冇開，人流亦比較少。如果係紅日就會熱鬧好多。睇下大家中意行得舒服啲，定係中意多啲嘢買啦。哇！呢個勁啊，叫做吞拿魚糖啊。咁呢個係鹹嘅喎，隔離仲有另一款叫奇魚糖係甜嘅。咁我試咗呢個鹹嘅先。佢有少少似好似魚乾咁樣樣，即係肉乾嘅嗰類嘅 friend 啊嘅魚嘅乾咁啊，鹹鹹地，其實幾好食。呢個係一個我會幾中意嘅零食。shopping 完，我哋就去食下嘢。呢度係掃街天堂，仲要專食海鮮。不過記得留肚，因為我哋仲要去食正餐。熟食區嗰邊會有一啲海鮮熱炒店，格局就有少少似我哋嘅西貢咁上下。都會有啲魚缸，可以行埋去睇下有咩心水。唔計啲時令嘢，一般菜式100-200台幣一碟。嗱，今日呢一度好多海產，其實都係即係台灣水域嘅一啲漁獲嚟嘅。咁佢哋就比較少會去賣或者去煮一啲即係入口嘅海鮮啊，即係同我哋香港唔同啊。香港即係好中意入唔同地方嘅嘢嘛。佢哋就係本土嘅食材為主嘅。咁我而家食呢個呢，就係一個叫炸龍珠。炸龍珠其實即係一個墨魚嘴，咁所以其實見到咁樣一粒呢，佢嘅已經係等於一隻墨魚噶啦。咁啊成碟你諗下要消耗幾多隻墨魚先可以做到呢一個炸墨魚嘴啦？咁我哋試一試呢個啦喎，椒鹽風味嘅做法，墨魚嘴會比起嗰個墨魚身係更加爽脆一啲嘅。咁大家知我即係食飯一定要嗌個菜噶嘛，咁今日就揀咗呢一個我哋比較少有嘅炒水蓮啦。好爽嘅喎，同埋咧佢完全冇渣喎，佢嗰個水蓮嗰個鑊氣都炒得幾香。跟住呢個係炒海瓜子，即係蜆仔啦。我哋香港食炒蜆多數就係豉椒炒啦，味道係會比較濃啲同埋鹹啲嘅。呢度做炒海瓜子個味道就冇咁濃，係食到比較多嗰個食材本身嘅鮮味。跟住食一樣嘢就係三杯中卷啊！呢一個呢就係中卷啦。台灣分呢一個食材就分得好仔細嘅，好多唔同嘅名稱啊，中卷、小卷、魷魚、八爪魚、花枝咁樣樣。試一試先。我頭先仲特登畢咗啲九層塔啊，夾埋啲九層塔一齊食，佢好香。你話本身其實你唔夾都食到嗰啲味。呢間餐廳我覺得係簡單粗暴，小菜做得比大菜出色，我就覺得唔需要特登食一啲偏貴嘅時價海鮮，計翻港紙幾十蚊一碟嗰啲小炒就冇得輸㗎啦。啱啱食完飯啦，咁今日呢一個漁港嗰度食海鮮其實都好多檔嘅。咁我哋揀咗嗰檔就係在地人即係介紹話比較好食、比較出名嗰間啦。呢啲100-200蚊嘅小炒就做得幾有佢嘅特色嘅。咁我而家都仲係喺永安漁港嘅範圍度，咁大家見到其實呢度都係海邊啦，好多船。咁我哋其實而家呢就去附近嘅一個地方叫做海螺館啊。海螺館係免費入場參觀嘅，一場嚟到永安漁港都會順便去埋㗎啦。呢個文化館主要就係介紹永安漁港嘅海洋客家文化，包括藝術、歷史同埋以前嘅捕魚技術，仲有體感遊戲玩添。然後呢？是這樣嗎？好緊張哦，他倒數辣嗎？是這樣嗎？哦，有哦，真的是哦，是這樣啦。哦，對對對，我懂了，我懂了，我懂了。哦，我懂了，我懂了，是這樣。誒，啊，哇，厲害哦！最高分嗎？啱啱有冇睇到啊？歷史最高分喎，攞第一喎，唔係同大家講笑嚇。我一嚟到就破咗紀錄啦，即係高手呢啲嘢唔係咁容易做嘅，知唔知啊？
嚟緊呢個活動咧，專係為 Alfred 而設嘅。嗱，你大家睇下呢個單車嘅造型先啦，專係為唔識踩單車嘅人高手先而設㗎啦，係踩嘅。你哋係平時踩嗰啲得2個轆，我呢啲有4個轆㗎。為咗俾一啲唔識踩單車嘅人可以體驗一下假踩單車啊嘛。真係，我就你唔好講嘢住。係啊，你唔識㗎。呢度興踩啲，周圍嗰啲都係4個轆㗎。出面嗰啲全部都係4個轆㗎，有冇見到啊？俾少少力 Alfred。哇！睇下幾驚啊！出發，喂，俾啲力啊！喂，好攰啊！黐線！喂，點解仲攰過一個人踩嘅？證明你體能太差。笑死啊！即係睇身形就明啦，大家唔使講嘢啊！你試下我唔用你隔離咁多嘢講。唔係啊，我想問啊，係一定要踩咁快嘅咩？咁其實嗰個速度點解要踩到咁快啫？咁樣就話快喎。唔係你去邊啫？咁樣就話快喎，笑死！你睇下隔離人哋，你踩去台北咩？有個人求其踩咗2步，超過咗我哋啊！我哋踩緊呢段路叫做新屋綠色走廊，係一個喺海邊、路面平緩、兩邊又有樹蔭嘅單車專用道，特別適合一家大細親子同遊。所以呢度嘅單車鋪都係主力出租4輪嘅家庭車，沿途又會有啲涼亭，踩到攰可以唞下睇下風景。啱啱踩完單車，而家5點鐘，我哋又食飯啦，食晚餐。咁今日嚟到呢一間鋪頭呢，就叫做新屋建業鵝肉。咁就係咧，一般遊客一定唔會識得嚟，但係呢度嘅在地人就會知道，咁啊識食嘅朋友就會特登揸車過嚟食嘅。咁呢一間鋪頭最出名係咩呢？就係食鵝肉。咁鵝肉有咩咁巴閉呢？就係因為佢哋自己有鵝場，其實喺呢一間餐廳嘅隔離就已經有鵝場噶啦。咁佢哋啲鵝咧，全部係自己養，養完就自己攞去湯，湯完就擺喺度俾你食。咁所以你話有咩辦法唔好食啊？呢一片我都唔點汁啦，我試一試佢原味嗰個鵝肉到底係有啲咩乾坤先。佢嗰個調味唔係好重，佢唔係我哋香港食開嗰啲潮州滷水鵝咁樣。其實佢係一個鹹鵝，主要嗰個調味其實係鹽，掉咗個鵝肉自己個肉味出嚟。其實頭先呢，我未食，根本我喺度拍緊 shot 嘅時候咧，已經聞到個鵝肉嘅香味，咁我覺得係幾好嘅。咁然後個汁間其實有個汁，咁嗰個汁咧係腐乳汁嚟嘅，我覺得可以嘅，即係我覺得夾嘅嗰個味係。呢間餐廳除咗鵝肉，仲有好多嘢食嘅，特別係一啲客家菜式，當中有一個炒米苔目，豬肉冬菇蝦米配搭米苔目 Q 彈嘅口感，我勁中意啊！價錢方面，鵝肉係斷斤稱，小菜就有分小同埋大2個 size， 大部分都係200-300蚊台幣左右。今次桃園觀光局揾我過嚟，真係好有誠意啊！成個行程係度身訂造，係了解咗我嘅喜好之後咧，幫我設計嘅喎。咁我而家喺嘅呢個景點就係號稱全台灣最靚嘅圖書館——桃園圖書館啊！其實呢度唔單止係一個圖書館，連埋隔離嘅展覽表演中心 X Plus 創世界以及商場圖之道，組成咗一個可以玩足1日嘅藝文特區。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商店、餐廳，仲有戲院。不過今日時間有限，我都係集中火力行一行個圖書館先。桃園市立圖書館新總館喺2022年12月先開幕，總共有成10層，大約有100萬本圖書。館裏面有好多環保同埋自動化嘅設計，例如呢一個智慧型自助還書系統，讀書還書嘅時候，只需要撳個掣擺落部機裏面，部機就會識得自動分類，慳返好多人力。有一層係親子閱覽室，除咗啲書好啱小朋友睇，連啲台凳凳都係專為兒童而設。你睇我坐得幾咁舒服？小朋友除咗中意睇書，最好就梗係有得玩玩具啦。呢度就有超多玩具可以借嚟玩，直頭係玩具放題，連玩具反斗城都可以慳返唔使去啊！我平時除咗中意食嘢，仲係一個資深漫畫迷。又買又租，以前仲會去漫畫 cafe 坐返幾個鐘。桃園嘅漫畫迷就幸福好多啦，去圖書館就得。唔講啦，我夠鐘溫書啊！去完圖書館睇書，我哋就嚟到呢一間
專食南洋風原住民菜嘅餐廳。我哋今餐嘅人均消費大概係700蚊台幣嘅。好，咁我先試一試前面呢一個先。台灣係好興食檳榔啊嘛，咁呢一個呢就係檳榔花。咁檳榔花就係前面呢，除咗見到有啲好似係菇啦，有啲西蘭花同埋彩椒之外呢，呢啲白色一絲絲嘅就係檳榔花啦。哦，篤落去已經發覺佢係爽爽地嘅喎，個質地。佢係完全爽脆，有少少似好似即係將高麗菜切到咁幼絲嘅感覺。咁佢嗰個調味其實就係用咗一個蝦醬去炒嘅。咁其實台灣係有好多唔同嘅原住民族群嘅。最初會開始食粽同埋竹筒飯嘅原住民就係泰雅族，因為佢哋係會上山打獵嘅。咁但係有時獵人上到山未必打到獵㗎嘛，咁佢哋就會冇嘢食喎。咁於是乎佢哋就會準備定一啲可以即刻食嘅嘢，就會帶上山打獵。咁以前嘅原住民係冇貨幣，就係以物易物㗎嘛。咁泰雅族就會攞啲粽啊、竹筒飯同其他嘅族群呢，就去交換其他嘅物資。咁所以就將呢兩個食物呢，就係流傳咗開去。咁然後呢，特別講一下前面呢一個我哋覺得似係粽嘅嘢啦。咁其實原住民呢，就叫做阿拜。咁一般如果我哋食粽呢，嗰個粽葉係唔食得㗎嘛。咁但係其實阿拜裡面嗰塊葉係食得㗎，佢叫做月桃葉。好啦，試一試咯，直接食咯。嗰個月桃葉係一種清香嘅味道。提一提，我哋今餐係4個人嚟食㗎，所以大家可以見到成枱都係餸。口味方面，我覺得好適合香港人。台灣嘅食材、原住民嘅文化，加上南洋風嘅烹調手法，打造出一系列好貼地嘅 fusion 菜式。平時我喺香港都好中意睇魚缸㗎，睇下啲西澳龍啊、king crab 啊、象拔蚌啊咁樣。咁所以今次咧，桃園觀光局就帶咗我嚟參觀呢一個水族館，有好多淨係喺呢度先見到嘅魚㗎。不過有一樣嘢要提提大家，呢度啲魚咧就唔食得嘅。X-Park 係日本擁有4間水族館嘅西武集團第一次喺海外設立嘅水族館。成個館分開咗3層樓，共13個展區。佢哋強調透過五感體驗，帶你去地球上每個不可思議嘅角落，受到啟發，感受療癒，洗滌心靈。哇！呢度有啲水母 BB 好得意啊，啱啱1週㗎咋，好細粒，呢度好多啊，真係好得意啊！可以見到咧後面嗰啲咧就係大隻嘅水母啦，呢個咧就係1週啦，又係有啲係1至2週㗎，哇！好多啊！沿住個動線一直行到最後，就會有一間 cafe 就係叫 X Cafe 啦。哇！呢度個設計真係做得非常之勁啊！因為頭先我哋咪啱啱睇完嗰啲企鵝嘅，咁其實我哋而家樓上就係嗰個位啦。咁然後佢就設計咗一個通道，咁佢就可以喺上面嗰層游翻落嚟。咁然後咧呢度有一嚿嘢啦，跟住我隔離有一嚿嘢啦，咁就可以喺成間 cafe 度咧都會見到啲企鵝喺度游嚟游去嘅。睇完 X-Park， 我哋就嚟到桃園嘅華泰名品城啊，即係 Outlet 啊。其實嚟台北玩呢，就有2個 Outlet 可以行嘅，一個就喺林口，一個就係我而家呢個嘅桃園。咁桃園呢邊呢個呢，就大少少嘅喎。其實交通都好方便㗎，因為對面就係高鐵桃園站，有條行人天橋，一行過嚟就到啦。呢個 Outlet 其實就近近地機場。如果去台灣玩，就可以安排喺第一日或者最後一日過嚟 shopping。園區裡面係有 locker 嘅，有行李都唔使驚。成個 Outlet 有成200幾個品牌，間鋪頭都行下嘅話，行得快都要半日㗎。行到肚餓又唔使驚，裡面有餐廳又有 food court， 100-200台幣就食得飽㗎啦。早晨，我哋而家喺巴陵古道生態園區。哇！今日又嚟行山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大概1年前就係韓國嘅旅遊局
就邀請我哋去濟州拍一條片噶嘛。咁嗰條片呢，我哋就去咗行山嘅。咁話說今次桃園觀光局揾我哋過嚟呢，咁佢就係睇咗嗰條片喎。係。咁佢見到我喺嗰條片咧，身手好敏捷，哦係咩？而且喺行山嗰個過程咧，行得好開心、好投入。咁佢就覺得我做得非常好啊！咁佢就話：其實我哋桃園都好多好山好水啊！咁所以就特登邀請我過嚟，就係去行下山嘅。哦。係啦。咁其實我而家就預計緊啊。咁我今日咧又嚟行山啦，咁我拍一條片啦。咁遲啲又會有第二個地方嘅旅遊局又睇咗條片喎。咁佢就會以為我係好中意行山同埋好擅長行山，咁所以我遲啲咧應該就可以轉型做行山系嘅 YouTuber。哇，發達啦！以後就唔拍食嘢啦，淨係等呢一日啦，我哋淨係行山。好，出發！哇！或者嚟到蝴蝶館喎，呢度有一個，咁就係展示咗好多咧喺呢一個古道裏面會見到嘅蝴蝶嘅品種啊！我話俾大家知啊！呢個小朋友好驚蝴蝶嘅，好驚昆蟲㗎，好驚啊！嚇到面都青埋，一陣間如果有隻蝴蝶飛過嚟啊，哇！咁啊大件事啦！嗰度仲有好多啊！哦，巴陵古道以前係泰雅族人建造嘅部落通道，因為年代久遠同埋公路嘅興建而荒廢咗，但係就孕育出豐富嘅動植物生態景觀。桃園市政府就保留咗古道嘅遺跡，新設咗棧道，方便遊客深入山林之中，又起咗幾個唔同嘅展館，介紹呢度嘅生態。行完山又到咗我最期待嘅環節，就係食飯啊！咁我哋都喺翻即係頭先巴陵古道附近，即係拉拉山嘅一間專食合菜嘅餐館嗰度食飯。咁佢哋嘅最大特色咧，就係佢哋好多食材都可以話係就地取材。咁部分嘅嘢係仲係自己種嘅添。例如有一樣嘢就係我好中意食嘅，就係台灣嘅高麗菜。嗱，咁高麗菜我哋香港人就叫做椰菜啦。咁但係我喺香港其實係好少會走去食炒椰菜嘅，因為香港嘅炒椰菜其實嗰個菜本身係完全冇味，咁但係喺台灣食高麗菜係好甜，我食過好多次，基本上係次次都好甜嘅，只係嗰個甜度會有分別嘅啫。咁呢度嗰個高麗菜呢，正正就係喺翻拉拉山呢度種嘅。喺台灣食過高麗菜，翻香港係唔係幾會想食炒椰菜嘅。我哋喺台灣好多時都會食到一種鹹豬肉啦，就係大概係咁樣樣。咁但係今日呢度個鹹豬肉就同一般嘅鹹豬肉唔同嘅，因為一般嘅鹹豬肉就係用一啲所謂嘅平地豬，係一啲養豬。咁呢一度嗰個豬肉就係用咗山豬。咁佢嗰個做法咧就係先醃，然後再烤嘅。咁啊出嚟就見到係呢一個效果。咁但係咧，其實佢仲有一個更加特別嘅嘢，就係佢個醬汁。咁大家見到佢除咗有檸檬同埋辣椒之外，仲有啲黑色一粒粒嘅嘢。咁一睇就大家梗係話，哦，黑椒啊嘛，並不是咁簡單啊嚇。佢係一樣嘢叫做馬告。馬告其實係一種山裡面嘅種子。頭先我哋行巴陵古道，中間有啲展館噶嘛，咁其中就有展示咗一啲可以喺翻呢一個山裡面揾到嘅一啲種子。咁呢啲黑色一粒粒嘅其實就係叫做馬告。佢嗰個味道一食落去，你會覺得最接近大家熟悉嘅食材係咩？係香茅。咁而且嗰個味道呢係非常之濃烈嘅。頭先我哋啱啱嚟到餐廳嘅時候咧，喺門口就已經聞到非常香嘅香味，因為佢哋就喺出面做緊呢一個燒雞。咁呢個燒雞叫咩名呢？而家講出嚟大家就明係乜啦。呢隻燒雞當地有啲人就會叫做馬告雞，就係佢主要就係用咗馬告嚟到去做嗰個醃料嘅。咁佢呢個雞係醃咗之後呢，就係會用翻一個柴燒嘅。咁頭先我哋係睇住佢喺度燒啊，好正啊！咁燒完之後咧，就會有店員幫我哋咧，就係徒手去，即係趁新鮮滾熱辣嘅時候咧，就再將佢搣開咁樣樣。試下先，醃料味好足，嗰個燒嘅香氣又好足。其實佢另外仲跟咗一個胡椒粉啊，我覺得唔使點已經好好味。即係當啲食材大部分都係喺翻個山嗰度就地取材，其實啲嘢就全部都好新鮮，亦都你會覺得係食緊個餐飯係同嗰個地方有一個關係喺度。即係我哋香港唔係㗎嘛，我哋香港食日本和牛啊，或者咩美國 prime 啊咁樣，即係全部嘢都同嗰個地方好似冇一個好深刻嘅聯繫咁樣樣嘅。
咁但係嚟到桃園，咁你發覺好多時好多餐飯嗰啲食物都同當地嗰個地理或者同佢哋嗰個文化會有啲關係。咁其實我就會覺得透過嗰餐飯，我可以了解呢個地方更加多。即係你會特別好似我啱啱咁，我係行完嗰個山，睇完附近啲風景，原來嗰個魚就喺隔離嗰條街嗰度養嘅喎。原來某個菜就喺頭先對面對出嗰塊田嗰度種嘅喎。然後某啲香料就係頭先喺山裡面嗰度採翻嚟嘅喎。咁你就好似會更加了解咗嗰個地方咁樣樣。佢有啲超越咗單純嘅口腹之欲，話我想食啲好食嘅嘢啊，或者我想食飽自己咁樣樣。咁我覺得遊客有時食到一餐咁樣嘅飯都係好幸福嘅。今次3日2夜嘅行程係25年1月去㗎，嚟緊2月份就有一個非常盛大嘅活動要喺桃園舉行，就係2025台灣燈會。佢哋將以光聚千塘串桃園，打造親子與文化結合嘅光影盛宴。到時會有2大展區，分別喺 A18 站高鐵桃園站前廣場同埋 A19 桃園體育園區站周邊。如果想知道更多詳情，記得睇下面說明欄，會有相關活動連結。今條片就講到呢度，祝各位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